集耳朵遊日本，我會帶大家坐一次東京最浪漫嘅夜景路線百合海鷗線，一次過帶大家睇晒台場嘅自由神像、富士電視台、彩虹橋，仲有東京鐵塔。Hello， 大家好，又係我程雅韻，歡迎大家收聽小事化大。講起台場，大家第一時間會諗起咩呢？我印象中以前嗰啲最大型嗰啲旅行社呢，就會帶大家去睇下Gundam模型啦、shopping， 同埋影下日本版嘅自由神像同埋彩虹橋嘅。咁啊，當然仲有一個原因啦，就係90年代日本神劇《戀愛世紀》就喺呢度取景嘅，再加埋地標富士電視台。基本上台場就係好多香港人第一次接觸嘅地方嚟嘅。唔知而家呢啲旅行社仲有冇呢啲行程呢？如果有嘅話，大家記得 DM 話俾我知。不過問題就嚟啦，台場大家都可能去過好多次啦，咁其實仲有咩好介紹呢？而且點解你仲要偏偏講台場夜景呢？老實講，而家東京睇夜景嘅地方真係多到數唔晒，例如 Shibuya Sky。咁當然啦，當年我讀書嗰陣都未有嘅，更何況我當年只係一個 budget 有限嘅留學生，所以對我嚟講，任何一個簡單嘅風景都可以係一個小確幸。我喺第28集耳朵遊日本系列，我們的集體回憶，築地市場、大江戶溫泉物語，我都有提過呢條線。冇錯，我今集就係想講百合海鷗線。以前讀書嗰陣呢，都去過台場好幾次㗎，其中一次就係12月26號。呢一次睇夜景啦，完完全全係一個偶然嘅發現。我記得當日約咗一對 couple 喺台場度玩，咁啊一開始就食咗 lunch 先啦。餐廳名我已經唔記得啦。lunch 嗰碗拉麵好唔好食，我都唔記得啦。唯一記得嘅係餐廳有一塊超大型嘅落地玻璃，外面就係望住一大片嘅東京灣風景，見到彩虹橋同埋日本女神像。其實呢啲餐廳都係食風景多過食嘢㗎咯，嗬，係嘛？食完 lunch 之後，我哋去咗兩個地方。咁第一個呢，就係去咗睇 teamLab 嘅展覽，同埋日本科學未來館。科學館入邊呢，有一個好出名嘅裝置嘅，就係一個巨大嘅地球模型掛喺大堂中央。當其時又咁啱做緊一個仿真機械人展覽啊，所以都幾好睇嘅。又咁啱得咁巧，科學館入邊有一大片玻璃，又係望到遠處嘅東京鐵塔啊！係啊，就好似正如我上一集講異國戀人妻的日常、東京名人區的太太們嗰集一樣呢，東京鐵塔真係無處不在噶，只係差在你遠距離見到定係近距離見到。大家有聽開小事化大嘅聽眾都應該知道，我係一個好中意漫步東京嘅人嚟噶，咁啊中意睇下夜景啦。喺夜晚睇返平時日頭見到嘅建築物，我覺得都真係幾靚嘅。咁頭先都講咗啦，嗰日係12月26號啊嘛，嗰日最浪漫嘅事情，其實就係坐百合海鷗線返宿舍嘅嗰段路程。呢條線其實佢有幾個特別之處㗎，車廂嘅窗全部都係大玻璃，全程沿海，路線彎彎曲曲，所以每轉一個彎就會見到新嘅風景、新嘅建築物、新嘅地標。有時你會見到摩天輪亮燈，有時又會見到船之科學館，有時又有見到 Tokyo Big Sight。Tokyo Big Sight 個外形好特別嘅，
有啲似一個倒轉嘅金字塔，即係有啲似我哋紅館嘅外形咁樣啦。呢個地方我印象中都嚟過2次㗎，一次係一個日本嘅求職展覽，另一次係動漫藝術展嘅。咁啊，有機會就再同大家分享啦。如果成條路程你問我最中意邊啲站呢？我就一定會答你台場站同埋台場海濱公園站，因為你會喺呢2個站度見到着晒燈嘅富士電視台外牆同埋自由女神像，仲有隔籬2個着咗燈嘅 shopping mall。其實真係冇講笑，富士電視台着咗燈真係好靚。然後過多1-2個站轉咗彎，又會見到着咗燈嘅彩虹橋。過咗呢2個站之後呢，就會經過一個叫做日之出站。咁啊，外邊有啲橋啊，路軌2旁都係一啲商用大廈。然後又到返芝浦站附近，外邊有好多貨櫃船啊、貨櫃碼頭同埋啲貨櫃大樓，仲有啲高速公路同埋架空天橋喺隔籬咁樣啦。夜晚黑着晒燈，嗰種感覺就好似繁囂中嘅寧靜咁樣啊。咁啊，靜靜雞地咁講啦，我覺得呢一個位呢，有少少似荃灣同埋葵涌貨櫃碼頭高速公路嗰個位咁樣啊。咁啊，跟住一路行一路行，冇耐呢，就去到直流站啦。你真係會近距離見到東京鐵塔㗎。值得一提嘅就係呢一度每一個站嘅站牌設計都用咗一啲日本傳統嘅圖案，包括咗日本海浪咁樣呢，就好似嗰幅著名日本浮世繪咁樣。喺我錄製呢一次 podcast 之前呢，我特登睇下有冇呢一條線嘅夜景 video， 我發現原來都有幾多㗎喎。咁即係話，應該好多人都覺得坐呢條線嘅夜景真係好好睇。我記得以前喺 exchange 期間呢，我係有同到嗰班外國嘅朋友分享過呢一條路線嘅，但當其時佢哋嘅反應只係，哦，係啊，唉，佢哋完全唔 get 咯，好冇？我諗佢哋心裏面只係想係去飲下酒啊，嗰啲咁咯。唉，搞唔掂啊，真係。好啦，今集小事化大就嚟到呢度，下一集我會繼續帶大家耳朵遊日本，我哋下次再見，拜拜。